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小江啊。適逢冬季啦，大家有冇打算嚟日本滑雪呢？其實九州都有滑雪場㗎。今集就會介紹九州其中一個喺九重嘅滑雪場，就係九重森林公園滑雪場啦。睇完今集你就知道嚟九州旅行嘅時候值唔值得安排一日嚟滑雪場。滑雪一日嘅費用又係幾多呢？呢個滑雪場又啱唔啱新手呢？小朋友嚟嘅話會唔會冇嘢玩㗎？由市區出發去滑雪場嘅話，應該點樣安排交通呢？以上咁多條問題，今集一於逐一為你解答。一如以往講咗交通先啦。如果係非自駕遊嘅話，可以喺博多站度坐 JR 由布1號喺豐後中村站度落車，轉乘呢個免費嘅接駁巴士去滑雪場嘅，車程大概係45分鐘左右啦。呢個就係時刻表，大家可以 cap 圖啦。巴士車頭啦都寫咗站名㗎啦，大家就唔使驚搞錯啦。座位就不設預訂嘅，先到先得，下層仲有空間可以擺行李或者滑雪用品。如果係包車或者自駕遊嘅話，由福岡出發大概就要2個鐘頭左右嘅車程。沿途嘅道路啦都係大馬路，都容易揸嘅。如果擔心落雪、雪鏈啊、雪胎呢啲問題嘅話，就可以早啲同租車公司聯絡啦。話咁快就嚟到九重森林公園滑雪場啦，停車場啦都夠晒大嘅，大家就唔使擔心冇位啦。我哋呢一日啦就玩單板 snowboard 嘅，到咗步之後第一件事就係租咗滑雪服同埋一啲雪具先，然後就同職員出示你嘅護照，跟住啦就填表話俾職員聽你需要租邊啲裝備同埋個 size 係幾多嘅。如果你嚟嘅時候啦，已經着咗啲啱滑雪嘅服裝，咁就可以慳翻一筆錢啦。但係如果你唔識日文嘅話咧，其實嗰份 form 都有英文版嘅。填完表，跟住就揀滑雪嘅服裝同埋一啲裝備啊、護具等等啦。哇，簡直花多眼亂啊！建議大家如果都係新手嘅話啦，只要揀啱身同埋揀中意嘅顏色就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因為其實出租嘅衫啦，其實都夠晒防風防水噶啦，反而大家要着合適嘅襪嚟就更加重要啦。建議着翻一啲高筒同埋厚嘅襪。跟手就嚟到揀鞋同揀滑雪板啦。樓上啦就係更衣室同埋呢個售票處，下層啦就係換呢個雪鞋同埋揀呢個滑雪板嘅。咁我哋去咗下層度攞板攞鞋先，大家就可以講低自己嘅鞋碼，職員啦就會攞俾你噶啦，而且仲會教埋你點樣着添。職員啦都識少少英文嘅，如果都係驚聽唔明嘅話，其實牆上面啦都有教埋你點樣着噶啦，唔使驚嘅。滑雪板上面有各自嘅編號嘅，千祈唔好同人撈亂啊！對鞋啦，最緊要夠貼身貼腳，如果唔係啦，就好容易整親噶啦。呢個算係新款嘅鞋嚟嘅，着同除都方便一啲。有啲人為咗慳錢啦，就會將自己對鞋擺喺室外嘅櫃度。我自己啦就想用儲物櫃就安心一啲，一格啦都係100 yen 嘅咋。入場之前啦，其實就需要買飛嘅。咁我哋行翻去上一層，門口啦已經貼咗最新嗰張價目表噶啦。平日啦同假日嘅收費咧會有唔同嘅，而且每日開放嘅區域咧都有少少唔同，大家就要留意啦。我哋呢日啦，淨係開放咗2條滑雪道嘅啫，不過對於新手嚟講已經好足夠噶啦。門票啦就有分淨係入場啦，同埋呢個纜車套票嘅。如果你想買飛之前已經知道最新嘅價錢嘅話咧，其實可以上翻去官網嗰度睇嘅。上面除咗有寫明入場費啦、纜車費等等之外，甚至乎會寫埋邊一日係比賽日，大家就可以避開啦。如果唔係就好逼噶啦。如果你超級新手嘅話，最好就好似小江咁，請翻個在地嘅香港教練，起碼聽得明先啊嘛。一入去啦就見到大堂，右手邊就係餐廳啦，左手邊啦就係一個小賣部同埋呢個滑雪學校嘅 reception。冇錯啦，呢度就係滑雪學校嚟嘅。咁小江啦都幫大家問咗職員，咁原來外國人啦都可以參加呢個新手滑雪訓練課程嘅，而且仲係有英文教學添。一共就有3個時段，價錢啦就係越多人參加就越抵嘅。如果覺得太貴又唔介意日文教學嘅話，就可以參加翻滑雪場嘅團體教學，大人一節啦都係4500 yen 嘅啫。見到人哋日本中學生嘅冬季旅行去滑雪，我都有少少羨慕啊！拎齊裝備之後就可以入場啦，每人啦都會有張卡去出入滑雪場嘅，拍一拍就入得噶啦。呢一日啦就係假期嚟嘅，比想象中多人少少。不過玩，大家記得帶翻個護目鏡啊！不過都有高手可以咩裝備都冇，一件當件衫就搞掂。
旁邊咧就係個醫療室，如果大家休息嘅時候啦，就可以放翻你哋嘅板喺呢度，即係好似咁樣樣。呢架雪地電單車啦就係緊急時候用嘅，就唔可以玩噶。小剛大病初愈，吸取教訓，都係做定熱身先。之後踩住呢個雪梯啦，就可以上去高少少嘅新手區噶啦。如果你新手第一次滑雪，建議啦最好真係有教練陪住你，或者至少上下新手堂學少少先，減低受傷嘅機會啊嘛。一開始就單腳攞下感覺先，哎呀！香港人精神，跌低咗就爬翻起身，再嚟。再跌低就交俾教練去拍啦，我自己唞下先。想用纜車嘅話啦，就要另外買飛或者買套票先入得嘅。呢個我就冇試過啦，不過聽教練講，其實搭呢個纜車咧都需要一啲技巧嘅。不過睇教練本身好似好輕鬆咁樣。大概坐5分鐘左右啦，就上到山噶啦。Here we go！滑雪嘅第一視覺啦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如果大家想影得靚啲，就可以用其他嘅工具或者嗌多個幫手，即係好似咁樣樣。唔知道小剛可唔可以有一日都係做到咁呢？如果驚小朋友悶嘅話啦，其實你都可以租一隻雪橇嘅，咁小朋友睇落都玩得幾開心咧。玩到攰啦，就去食個 lunch 先。餐廳地方啦都夠晒大噶啦，不過我自己啦就中意喺人少嘅時間先至食飯。點餐嘅話啦，用呢部機買就得噶啦。食物方面啦都有唔少選擇噶，雖然係滑雪場啦，但係價錢方面咧就冇咁貴嘅，由幾百至到1000円左右啦。其實同市區嘅價錢咧都差唔多嘅，簡直係佛心價錢咧。食飽飯之後，你去滑多轉噶嘛。除咗正餐之外啦，呢度都有咖啡啊、雪糕啊、薯條或者麵包都有得賣嘅。萬一眼瞓嘅話啦，呢度其實都有休息室㗎，所有室內位置啦都有暖氣嘅，可以喺呢度冬眠一陣啦。呢個啦就打卡位嚟嘅。如果遇啱落雪嘅話啦，就更有 feel 啦。之後我哋就去睇下呢個小賣部啦，有一啲自製雪球嘅玩具啦，有一啲係滑雪裝備嚟嘅，咁有防風嘅面罩啦，有保護衣，手套嘅款式都多㗎，有齊小朋友、大人嘅尺寸添。一對手套大概就要3300yen啦，當然唔少得女士們最在意嘅防曬啦。除咗有綠帽之外啦，仲有啲零食啊、手信嘅。點解呢隻蕉咁醜樣？呢個乜水嚟嘅？呢個又係好醜樣。滑咗成日，小剛作為新手，差啲跌到尾龍骨都跌埋出嚟啊！如果我都有呢件國寶就好啦。佢咁好笑啊！不過臨走之前喺教練嘅鞭策底下，終於成功可以唔跌低滑到落山腳啦，總算交到功課啦。滑到4點左右，大部分人都差唔多走噶啦，因為要趕嗰架無料嘅巴士尾班車啊！大家喺還翻塊板之前啦，就可以喺呢個位度用下噴槍啊，或者洗下塊板都得嘅。最後就落翻去下層嗰度還板還鞋啦。臨走之前啦，記得去翻小賣部隔離嗰度啦，用張入場券退翻啲按金啊！為咗方便大家，小剛幫大家計埋數噶啦。假設你係兩手揈揈嚟嘅話，要齊所有嘅基本裝備，連埋入場費，大人價錢就15000yen，小朋友啦就11500yen。提多一次大家啦，呢個滑雪場就係會喺12月嘅上旬啦，至到3月嘅下旬開放嘅啫，大家要捉緊時間啦。嚟個小總結先，雖然2025年啦開始九州就有2個滑雪場嘅，但係九重森林滑雪場就比較啱新手一啲。而
而且無論係大人定小朋友啦，都可以一齊學或者玩雪橇都得。所以小江啦，其實就會比較推薦呢個滑雪場多一啲嘅，而且交通上都相對方便啦，又接近其他嘅旅遊區。滑雪場附近景點有日田、九重蒙大橋、跟湯、黑川溫泉，距離東面嘅由布院同埋別府呢啲熱門景點都係1個鐘頭左右嘅車程嘅啫，所以大家就可以安排喺呢啲地方或者黑川度過一晚先。小江之前都拍過呢啲地方嘅影片㗎，大家可以 click 翻右上角度重溫啦。今集時間有夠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記得撳埋隔離嘅鈴鈴 ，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G，你就可以成為下一條片最新收睇嘅觀眾噶啦。我係身在福岡不知福嘅小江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Found myself in your home, said hello.